我哋又飛悉尼啦！哇，好靚啊呢度！哇，真係到得晒喎！散肉，好味啊！過咗呢個 Terminal 2，跟住就跟住 Terminal 3，應該係呢度咯，一路直行咯。Train 就喺呢度啦，但係我哋係搭巴士喎。今次過嚟悉尼呢，係因為老公要過嚟做嘢，咁啱啱呢，阿女又放假喎，咁就跟住過嚟玩幾日。而家 check 我嗰張啦，呢張就咁都唔使喎，係啦。OK， 到啦，睇到有巴士個牌啦，應該出邊就係噶啦喎。我哋要搭420去 Burwood， 前邊先係呢度 Public Bus。行李呢，老公一早已經拎咗去酒店啦，所以我同阿女呢就可以好輕鬆咁樣搭巴士去華人區度食個 lunch 先，然之後再搭火車去市中心嘅。哇，真係倒得晒噶！因為拍啲有都有條菜喺入邊，有啲搞笑奶茶同埋呢個鹹蛋黃嘅西多士，揾你切到啊女！攞一嚿嚟睇下先。即係放快上喺度好熱啊！好熱，熱到〜How is the thing? Hojicha latte. You like it? 哇，好大嚿啊都，幾靚下咁喎。呢個就辣辣地，你試唔試下？我呢個都辣辣地。有啲麵響嗰種，雖然有啲邪惡，不過幾得意啊！係基本上麵同蛋同芝士。哇！呢條巷仔好多嘢食喎，呢間係馬來西亞嘢啦，未開，因為而家好早啊，而家8點幾咋。跟住啦，我見到出邊有一間好旺㗎，睇下唔知係咪買咖啡啊？頭先見到不停有人。係啦，呢間 Takeaway Costa。哦，好似啲包都幾靚。哇！呢度啲牛角包好靚啊！呢邊就有間食 sushi 嘅，呢間係食呢間日本嘅食飯團，都好似好正咁喎。你睇下有啲和牛嘅飯團啊，三文魚。同埋呢間我食過，好多地方都有嘅，都幾呢間都幾好食嘅啲飯。At the end 咧就係我哋頭先叫包嗰間啦。哇！我個鰻魚飯餐嚟啦，唔見咗我上次叫嗰個，跟住而家叫呢個啦。上次淨係一個飯加個汁。今次就好多 side dish， 加埋呢個。
Chatswood。咁呢度呢，星期四五都有市集嘅，非常之熱鬧。講真牛雜，仲有石磨腸粉喎，生滾粥，哇，好似好正啊！哎呀，早知嚟呢度食啦。我哋頭先去食咗一間好難食嘅餐廳，邊間就唔講啦，唔好搽人招牌啦，不過真係好難食，啲嘢好鹹咯。哇，呢度都幾多人喎，呢個好香喎，唔知食咩，我睇唔出呢個係咩嚟嘅咧。台灣啊，台灣炸雞唔怪得啦。我哋今日朝頭早去呢個 Eastwood 嗰度食早餐，諗住去食港式早餐啦，梗係去茶餐廳。咁今次咧就揀咗 Eastwood 呢度啦，咁啊去食嘢，跟住順便咧帶大家去行下 Eastwood，我都未去過，我都好興奮。我哋從 North Sydney 嗰度出發，喺 Victoria Cross 嘅火車站嗰度搭 M1 火車去 Epping 站，然之後咧再喺 Epping 站嗰度轉 T9 去到 Eastwood， 全程大約35分鐘到。如果響中央車站上車嘅話咧，可以直接搭 T9 過去 Eastwood， 唔使半個鐘就到㗎啦。哇！呢間好多人喎，呢間好多人喎，哇咁旺嘅，成條街佢最旺喎。皇后餅店九龍冰室喺度啦，邊度？邊度？我諗下個唯一一張對住個蛋撻，對住啲蛋撻同埋菠蘿包。呢個好似幾靚，呢個豬扒菠蘿包、牛腩湯麵、地腩。之前食過好多次九龍冰室嘅牛腩都好好食，但係今次呢煮得唔夠腍，有啲失望。好彩呢個炒蛋仲係好滑，好好食。不枉我哋唔揀多人嗰間，堅持要過嚟幫襯佢哋。而家太陽終於都出咗少少啦。呢度都有香港冰室啊！哎呀，唔知喎，我仲以為淨係 Bellwood 先有啫喎。哇，三間好犀利喎！我中意 Eastwood 喎。Eastwood 比我想象之中大好多，仲有超級多嘅華人配套，連中式街市都有，真係犀利。想知道更加多關於 Eastwood 嘅資訊呢？請留意我即將推出嘅 Eastwood 分區片啦。哇，好興奮啊！好興奮啊！就嚟有嘢食啦！過馬路先。哦 ，Dragon Festival 啊！哦，係咪就係中秋節嗰啲啊？阿 Moon 啊，點解我會睇到 Dragon 嘅？I don't know，因為佢冚住咗幾隻字，我睇。好熱鬧啊！中秋節真係唔同喎。好，原來寫低名嘅，唔怪得呢度有啲人，嗰度有啲人啦。哇！入邊都真係好旺頭啊！呢間差啲排錯。哇！超大碗，超多牛肉啊、牛筋啊，同埋牛丸都好多啊！我哋呢個越南腸粉啊，冰棍，唔識讀啊！有雜肉、蒸肉。哇！呢度，哇！我哋蝕水啊！呢10蚊咋？你睇下，10蚊啊！我哋蝕咗好多錢啊！咁大，仲要嗰個酸肉都有喎，10蚊咋？哇！應該嚟呢度食啊！呢度，哇！各位觀眾記得啊，呢度食先至平啊！呢間好似叫 Number One Shopping Centre。我哋而家去食雪糕啦，就喺呢度前邊啊！我好中意上邊啲花。我哋就係嚟呢度食雪糕啦，有越南咖啡味。
嘅雪糕嚟咗啦，哇！差啲跌咗佢。榴蓮加呢、個越南咖啡味喺下邊，話應該榴蓮味喺下邊好啲喎。榴蓮味啦，真係好好味喎，好酥榴蓮啊！呢、個正，呢、個真係幾正喎榴蓮，好 rich 啊，係咯。榴蓮嘅 avocado 我就未試過，不過阿女話呢個好啲。嗰邊有嘢，好彩我哋係搭去 City 呢邊，呢邊就冇事，真係好彩啦！今日行咗成日，好似成個 Sydney 都俾我哋行晒咁滯。而家呢，真係要返酒店唞下先，夜晚黑先至再有力氣呢去揾更加多嘅好嘢食。下一集嘅 Sydney 之旅呢，就會繼續帶大家去到 Sydney 唔同嘅地區揾好嘢食嘅。咁包括呢間呢，一定要嚟打卡嘅 cafe， 又會去唐人街嗰度飲茶。三位，谷普啊，唔該。仲會開箱埋我哋今次無意之中揾到嘅呢間平價全新嘅酒店。有興趣嘅網友呢，記得訂閱我嘅頻道，再撳埋個鐘仔，咁下次條片出嘅時候你就知道啦。中意我呢集節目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留言支持下我啦。唔知講咩好，可以打個1字就 OK 噶啦。我哋今集節目到呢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